企出啲啊！阿師唔好企白線度，唔好企白線度。射佢射佢！好嘢好嘢！喂，有冇錄低啊？喂，俾評分睇睇下先啦，要呢球。有喎錄。得啦，放心，冇問題啊。30蚊1秒。咁少？每秒計喎，嗰度起碼20秒喎。抵俾啊呢球。應該有錄到啩？我睇到錄到。頭先1秒都應該射㗎。係啊。冇乜信心。呢啲佢哋係做好嘅。反正同這兩球波喺嗰度都應該射，即係佢哋自己做，佢哋咁佢因為球喺佢哋咁做。冇啦，你首先你要交到俾佢，你又要攞到，佢攞到先投射。係啦，咪就係佢射得到，因為佢攞完個射，你自己打住咁樣射啊嘛。我搞，嗌你上街頭要練100次啊！企翻啲啱位先，企翻啱位先。Andy 啲教學就喺上面放出嚟，見到你哋咁樣都放到波出嚟，得啦。俾信心自己射啊！啊！喂 Andy，掉波個波要喺後腦後腦掟到頭頂就放波啦，就唔好喺前面放。個波要喺頭頂之前放個波出嚟。你而家明咧，嗰陣時練波你哋就啱。而家喺側邊睇到嘅，而家呢邊有個識嘅。唔係頭先我手藍衫一隊㗎，影相好睇啲。都多咗個岸。唔係都俾你哋自己一隊人踢下。咁即係我出嚟九龍門嗰邊係冇問題嘅喎，係阿爹條嗰下呃咗嘅喎。最主要就係跟住嗰球我俾你嗰球我呃咗你嗰兩球之後都冇啦。因為一開頭都我哋喺度攻先，唔係打住，因為我帶住個波出嚟。係啊，我知啊，就係即係控制住嗰個節奏啊嘛。咁嗌你上去啲人喺上面喎。其實大家都進步咗嘅，比起初即係攞幾個月前，都係喺補上兩場已經係200、900啲嘅9萬，一係4、5個都買。積極，練多啲好積極。已經成日俾你練交波㗎啦，係我知道。我見你哋多買邊，但個問題係你哋一遠嚟交，係一嚟就腳力比較，二嚟你嗰個又未有經驗。最重要係你唔夠準，即係我企度你企嗰度你要先做好咗全部，你先至到做喺第一個攞偷揸住，但係你先要做到電子嗰啲。
喂，因為你太近咧，你唔會咁近加啲咁近嘅波啊，產生。係啊。唔係啊，你呃緊佢，你交個10碼俾我，佢都即刻過嚟啦嘛，啱唔啱？你起碼20碼，你先拉開咗佢嘛。同埋我哋嘅傳球視野未有咁好。唔係20碼 OK 嘅，但係你未有咁準啊。係。轉身走人。偏差少少就係啊，我講過俾你聽，我都話過你哋如果咁你都仲偏差一步，你個場一拉長咗，你就偏差好多。你記得我講過㗎嘛？所以你哋要練傳波，定點解成日都有傳波？我哋即係我同阿 Peter 點解成日都係有啲都係有啲傳波俾你做嘅咁就，因為你哋呢個歲數啊，大部分都係都話咗你哋係交波走啊，交波走啊。一年都攞得好多，佢不嬲都唔係咁梗係唔係啦，初嚟其實個波下係彈高㗎，啲初你哋波一攞成個波就彈高。哦，一味係假圍㗎啦。唔係解圍係攞踢咗個波底個波彈起咗，而家就開始攞到地波啦。佢先踢波嘅。哇！good try。就係呢啲啦，個波踢咗個波。唔緊要，佢唔係冇問題㗎，即係話你哋嘅基本重點係腳板就黐住個波板。係啊，我都嘗試唔知啊。係好咗㗎啦，已經係平均地好咗㗎啦，但係佢哋話要做到好。你逼啦，要去逼向前少少啊！好住，射得，啊太慢啦，Steve。冇辦法。係。單刀。喂，佢腳遠啦！佢腳遠啦！真係腳遠㗎。單刀變咗人多兩球。淨係換咗 skin 啫喎，乜都冇換喎。OK，好波，繼續。關你坐你先，我今日撞到阿高喎，阿高文，但係其實我都叫佢發展睇先。我係最好踢啦，冇下，即係一個月1-2次呢啲，你都成日上嚟嘅。其實補吹都可以揀佢嘅。喂，白沙門啊！白沙，睇見先。唔係，可以喺補吹揀就俾你哋參考都 OK 嘅，都打抽就得打咗嘅。你哋係要闊啲嘅。係啊，我覺得。你哋個場佢哋都走埋一齊，咁個場閘你仲上啦，走埋。一二啊！都可能有啲人覺得走得比較前啲。係啊，又得。哦，你話呢度，你話走上走嗰度。就嗰上嚟好快㗎，咁個鐘一下。唔係咁，你哋一早就定，一早落定係幾點嘅練習定咯？哦，呢啲嘢最好聽嘅。喺度。冇乜嘢。
出，唔好俾佢出，係啦，好嘢好嘢。你多前提佢有鬼啊隊友，出啲聲出啲聲。向前掉，係有過頭啊！呢隻下一場都已經知道練咩就練掉㗎。左邊啊，左邊有波啊！交到腳先，交到腳先，交到腳先。睇走位嗰個，睇幾多？有啊，跟住打交。我可以猜射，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。有人攰啊，可以做手籠喎。佢唞夠啊。你換 Daniel 啦，Daniel 都差唔多㗎啦。唔緊要，阿思榮啊。哇有！我翻嚟，大心㗎啊！揾人幫佢啊！揾人幫佢啊！後邊啊！後邊啊！行啦，走位啊！唔好企喺度啊！企喺度點傳啊？隊一隊快隊啦！啊，唔使冇啦，係啊。冇波啊！爆埋啊！爆係啊！冇，呢30蚊冇咗。你幫我批呢條先啦，明？入咗咩球？哇！有兩球啦 ，Daniel。哦。等陣，係啊 ，OK 係啊。呢度係你嘅福地喎 ，Daniel。Good。出聲兩個。睇人啦 ，Daniel。Andy 後邊啊 ，Andy 右邊啊。喺度，太近啦，太上啦，攞到啊！佢攞到啊！我都準備啦，應該差唔多人。你過多5分鐘換你個 friend 啦。係。你過多5分鐘換你個 friend 啦。好想踢㗎，入咗兩球，唔好啊！等我自己換口氣先啦。我今日攰啊！今日太早起身嗰日。喂，嚟啊！唉，賺多咗添。呢啲位要清㗎嘛？你應該要一撳落嚟，一嘢抽埋佢啊！嚟睇定啲，哇！良心第一球。出陣因為容易見多啊。係一定嘅。你少咗4個人，你見機會一大好多啊。同埋個距離細啲啊。當然我都可以喺福個補賽場俾你踢7打7嘅。咁又冇後生都仲可以。而家真係你叫我去補賽場踢7打7，你叫我攞。唔係，即係好似我平時踢完比賽咁，用半場踢7打7。但係嗰啲又大細咁，我唔係咁中意。唔係打車，好似我哋初嗰陣咁用半場都真係兩個人喎。大細佬係因為我想你踢翻9個人，因為你太短啦，要練下啲長傳啲腳啊。
好。我猜啊，係啊。哇！哦，你個 friend 又走得幾好喎，唔好預即係呢個得，即係啲係咁講啫。佢對呢個球咁幾好，嚟嗰個波球㗎。喂，中間有，中間有。係。啱啊！出聲啊！睇丁條有力啊，係啊！入咗嗰個唔同啲啊！揾人幫佢啊！揾人幫佢啊！叫啊！坐後都得，坐後都得。出聲啊 ，Daniel！我嚟我嚟啊！喂，呢場好殺喎，突然間有。因為馬生我中邊都同一個人，可惜但兩邊嘅影響。啊，思凡換啊，思凡出嚟啊！啊 Amy 落去。咁我喂。來，我馬換 Daniel 啦。Daniel 手籠啦，俾阿思凡踢兩位啊 ！Daniel 手籠。思凡你出翻去，思凡出翻去，你未唞過，你俾人踢啊！係，繼續啊，繼續 ，OK。有冇睇大球場啲相？我 Facebook 有啊，我有冇 at 你啊？我唔係，我追蹤咗你你個 page， 但係我冇你個本人。我睇下佢教咩色啫嘛，教咩通啫嘛。我喺 WhatsApp send 俾你，但我 set 咗朋友喎，要 at 咗朋友先睇到。你講 WhatsApp？唔係Facebook 啊。我研究下啲人而家佢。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啊！我 send 條 link 俾你。大球場佢嗰隻通 OK 㗎嘛？都 OK 啦，但係你睇得到係 Sony 咯，即係睇得到唔係 Canon 啦應該話。睇住，有好似鮮啲咯，隻色啫。牙色啲嚟講嘅，牙色啲。因為 Canon 又紅啲㗎嘛，睇人即係個膚質都紅啲㗎，咁多年都係。Sony 啊，佢因為佢唔係紅，佢唔係成塊面紅，即係佢有層次啲睇隻面。而家都係 Sony 都係一 Canon 嚟嘅都係。係啊 Canon。呢個 R 8嘅呢個 R52我又唔記得買，之前係5D2，因為5D 球場嗰個好易影啊，追唔到。哦。唔係，因為唔係我揸機，大球場唔係我揸機。即係嗰個追唔到。係啊，追唔到。我太太影佢唔係影開個波，追唔到啊，追唔到。即係每日係啦，你都預測唔到個波喺邊度。佢唔識踢波嘅。係啦，兩個都識踢波，有兩個太太都有去影，都攞天網去影，都追即係有啲相影出嚟都靚嘅，但係追到嘅唔多咯，即係平均係，始終你唔識踢波嘛，你預測唔到個波喺邊度。即係你唔知道佢攞個波，原來我諗住佢嗰個已經交去嗰邊，佢就要再揾嘅時候就追唔上。應該係職業界嗰啲影啦，可能正嘅喺個高度。都唔會，真係佢真係完全。今日中嘅比率好低啊！哦，咁因為佢哋估計唔到嗰個水平啊嘛，係啊，所以我同我哋講啊，參差㗎，但係我哋係留念㗎嘛，即係俾佢哋。係真係留念嗰啲所咗話咗俾你打個底先。所以我都同你講咗，唔係聯賽嗰啲係我知嘅。即係我 expect 佢嘅動作係咁樣，我越嚟舉機咧，佢突然間可以甩咗，係啊，我知嘅，所以我都同你講得好清楚，我哋水平低就你啦。冇所謂嘅，唔係唔關水平事啊！係啊，即係可能一年影一次，你過咗幾年之後睇翻就好過。啲老闆想都係啦，啲老闆唔識踢波嘅，係咪先？都係咁一樣。係啊係。
都係有發展，過多10年睇翻就好過，好值得好係真嘅。所以我都要講俾個秘書聽，你唔好以為嗰啲好激烈，即係競爭激烈嗰個係。空中大家爭持嘅畫面，今日係冇嘅，係啦，大家一嚟知道係啦，冇嗰個程度啊嘛。但點解佢頂得靚過企個位？係啦，企個位唔夠。調翻轉咧，就因為佢哋啲動作慢咧，容易定到啲上去。即係你唔需要咁高塊面啊嘛，所以夜晚就 O K 嘅。咪都係要咁快嘅。好啲。如果你踢超聯嗰啲，你再搞快啲㗎嘛塊面。有啦，個場咁靚咁多。係啦，咪同埋佢哋啲動作快啊嘛，你可能用1%都停到，可能要1/1000甚至2/1000啊嘛。但係佢哋可能平均做。其實我哋係等嗰個 moment 係等佢啱直至嗰下動作就要嗰張啫嘛。唔係有時你連拍佢係即係佢跳起你一定係連拍㗎啦，咁你要定到嗰嗱佢跳起通常點講？跳起啱有一下預備騰空，咁就係呢一下咧，係啊，就會定咗㗎啦。但通常你連拍幾張啊嘛，你嗰幾張一定要有，可能要有1/1000秒嗰下先定到啊嘛。嗱夜晚好難定嘅，因為我開好大光㗎嘛。係。好難定。一個人 shot 咧，個波就唔 shot。唔係 OK 嘅，而家因為而家啲 I 組佢哋1晚都喺電腦睇都可以都唔覺㗎啦。我意思我開好大個圈，我知。變咗我一對咗個人咧，個波就唔傷；對咗個波失咧，個人就唔傷。因為如果入波咧，通常4.5以上開到。同埋你太薄都影唔晒成個構圖啊，因為喐緊啊嘛。好難啊！我啲電腦都攆咗好耐，都做唔到一張㗎。所以點解我會問唔拍？可能你覺得有啲唔靚，但係我哋覺得影到就已經 OK 啦，就咁解咯。呢啲有啲係咁樣。因為我哋習慣，我哋覺得爭啲嗰啲咧就唔出街嘅。唔係，如果對唔到焦嗰啲 OK 冇問題嘅，但係有啲係，例如我應承咗你80張，我見到有90張靚，我都係俾80張你，90張唔好。咁但係我哋呢啲流年冇必要啊嘛。我對之加100咧，如果正式比賽，我通常都加到過200嘅。如果比賽係啦。咁但係呢啲冇，你都冇嗰啲鏡頭。唔係，我話你知今日會好多靜止畫面，即係無端端有個大頭冇波喺度啊。OK 啦，因為我驚係一陣捕捉唔到咁多嘢。得冇問題。我間唔中可能半年或者1年就影一次㗎啦，有機會。話都好難，都8000。咁樣咁你個個都租得㗎嘛？唔係團體，都係咁啱嗰個價錢，好似價錢冇人，book 個先做啫嘛，我係。咁你咪計咯，你。可唔可以踢大球場？應該係冇將軍澳會好踢咧。唔係好踢嘅，嗰啲草細草嚟嘅，細針草，唔係大草咪唔啱你啲。將軍澳係細針啦。將軍澳排針。細針。針草嗰個。針草你覺得針草係？我呢度即係你睇慣嗰啲爛鬼草地咧，或者半場紅線咧，咁你用翻嗰啲嚟啦，砰一聲，跟住飛咗個底線咁樣，即係佢攞高咗個波。OK 嘅。哇！舒服到骨啊！我哋啲腳環馬踩落去啦。嗱，好舒服係啦，每突然間好似絕咗咁嘅。哇！如果我踢嗰啲英雄街嗰啲，我就行出去，我已經隻腳唔掂。我哋啲職業病企得太多。OK 嘅，靚就一定靚㗎啦。大家都唔係自在嘅時候咧，係自在嗰個。咁呢個睇得靚啲喎。即係佢大個就咁你睇得深啲啊嘛。佢一睇得個青年場靚啲啊，中意睇青年場㗎嘛。我唔知佢靚嘅定義係點，用虎山道嘅合格比啊，一係點樣？因為大球場係業餘人嘅夢想嚟㗎嘛，足球冇乜特別嘅，係冇乜特別，但係你冇去過踢啊嘛，你明？係唔係？我意思冇乜特別，係踢 friend 點冇乜特別。係，即係純粹好似打下卡咁樣踢 friend 係啊，根本就係咁樣嘅啫。有冇事？有冇事？冇，應該冇流血。我射到入邊。係。冇咁流血嘅，放心。如果係射地都幾大。冇流嘅，冇嘅，草地好少流血嘅，如果自己跌。擦損咯，多數。係啦。真草？真草唔係個身重嘅。哦，身重係嘅。就危險啲，個食個壓力大啲。
仲有幾分鐘啫，仲有幾分鐘，我換一個藍衫，扶佢出去，扶佢出去先。一個藍衫，一個藍衫，阿明頂是但啦，是但一個啦。哦，係扶佢出去，扶佢出去，幾分鐘啫。我揾到條，我記得條你我喺 WhatsApp send 翻你。我唔緊要，睇下佢咩通啫。我中意研究人哋啲嘢㗎嘛。因為有陣時我執相會執啲人係出嚟。唔係，同埋嗰日我哋天氣都冇太陽，但係都光猛嘅，日頭影相係好靚嘅，你睇你有綠色背景，係你個長爛溶溶都唔影出嚟都唔靚啦，但係你太遲約啦，我哋明啊明啊明啊！我哋都要計下成本，你個場都8000幾啦，係咪？你要睇下有幾多人，將價就過做到幾多嘢啊！你叫大家再夾多幾嚿水，未必個個肯㗎。我問有啲人都覺得貴，咁但係個場唔係我收你錢。我覺得貴喎，啲木康設施啊。唔係，佢覺得貴咁唔係我收你，唔係我收你㗎嘛，仲我逼你。即係你話佢有配套嘅，有 tower，唔係咁你周圍行有咁你嗰啲啊。嗰日實 Q 都有5個人喺度嘅，嗰日實 Q 都有5個人。咁啊5、6個實 Q，你一日嗰度已經開6個鐘，差唔多啦。開6個鐘。6個鐘，你實 Q 佢我哋2點半落煙啊嘛。佢啲食 Q 好做喎。咁佢點半？淨係企喺度冇乜嘢。咁你咪當佢1點去到7點咯。咁6個鐘6個 Q 都。條數打埋落去嘅佢。佢冇打埋落去，但係我知道放咗6、7個實 Q 喺度。咁你6、7個實 Q 咗埋個 manager，咁你6個鐘差唔多啦。你唔同康文署咁揾個姐姐喺度就得啦嘛。O K 嘅，一次就夠㗎啦，起碼見足個踢過。我睇得我反而有興趣喎，嗰個真係好靚喎。唔係演唱會嗰個。我講演唱會嗰個，你冇乜機會踢咯。嗰個靚㗎，佢唔會放出嚟俾人做㗎啦。呢個環境你覺得好似係歐洲踢波，我話覺得值得。都爛爛地啦，咁樣鋪嘢，成個台擲住啲。哦唔係喎，禮拜一踢㗎，睇得個場。唔係嗰個係青年。禮拜一到就好似1000幾蚊啊！禮拜一我哋踢青年場喎，你有冇期啊？做乜嘢？踢？影相啊！我影相唔係踢。唔係㗎，你想踢咩？唔踢啦。得啦，我哋呢度有班踢波。可能都可以問下佢哋睇唔睇嘢。到時先話我知啦。到時你今晚覆我禮拜一，我哋踢6點7點半，不過我都問佢哋係咪想影先。睇下輯相得唔得先啦，今晚唔得嘅，唔好鬼叫我做啦，係咪先？